嚟到呢一集嘅演后评，我哋请嚟 Bowie 黄宝仪同我哋讲下一个喺香港第一次做嘅呢个 show 啊，就系讲紧呢个叫做科艺艺术节啦。咁啊，2022啦，大家咧其实最近都听好多呢一个叫做所谓 art tech 啊，即系 technology 啊，或者舞台上边有好多嘅美學的或者美術啊、科藝的東西呢，其實都可能比較少啊。大家可能集中可能看演員啊、看表演會多啲。咁但係其實要成就一個舞台呢，其實一個科藝的參與啦，或者舞台技術的參與呢，其實都是很重要。咁今次咧，戲劇呢一個嘅專業的舞台的技術人員協會啦，亦都係策劃咗一個系列的節目啦，包括有工作坊啦、有講座啦、有展覽啦，同埋最重要嘅咧，我哋今日要同觀眾分享下嘅咧，就係兩個嘅展演嘅節目嘅。咁啊，展演嘅節目咧，亦都係有分一同二之餘咧，每一個節目咧，亦都有三個嘅不同嘅內容喺裏邊嘅。咁啊，因為阿寶兒同我都睇曬兩個啦，咁我哋都可以同大家分享下。一啲我哋睇完之後嘅一啲嘅感受啦，同埋咧，因為佢喺呢一個叫做西九嘅呢一個 pre space 自由空間入邊，咁我哋其實要處理嘅一個挑戰或者策展人要處理嘅挑戰咧，就係喺同一個空間入邊點樣俾幾組唔同嘅主題嘅作品咧，都可以有一個有機嘅連接嘅。咁啊，寶兒，我知道咧，第一個展演嘅節目啦，包括五啦、人工自然同埋賣光咧，你自己都似乎揾到佢哋中間嘅一啲嘅聯繫嘅，可唔可以同觀眾分享下你嗰日睇嘅時候嘅情況係點樣樣嘅咧？係嘅，其實咧，三個節目咧，佢哋嗰個主題或者嗰個感受性係好唔同啦。咁啊，講少少啦，五咧其實就係主要關於人嗰個五感啦。咁其實第一個節目咧就有少少似一個冥想或者禅修嘅空間嘅，因為佢好多一啲蒲團嘅助墊俾你啦，有一啲曼陀羅嘅投影圖案啊，一啲重撥嘅聲音咁樣樣嘅。咁而第二個節目咧，人工自然咧，佢分兩 part 嘅。咁第一 part 咧，其實就有一啲沙畫嘅演出啦，咁同埋都有一啲即係觀眾互動嘅一啲裝置設計啦，咁亦都有一個花海嘅設計嘅。咁而第三個咧賣光咧，就係關於燈光設計同埋 NFT 之間嘅一個 crossover 啦，咁都幾得意嘅。咁就咁聽落去好似三個 pieces 好似冇咩關係咁，但係我自己去即係睇嘅時候咧，我就會發現佢哋有一啲有趣嘅聯繫，或者係佢哋之間個連接都係即係有喺度嘅。咁首先咧，因為五咧嗰個 show 啦，少少劇透就係佢完咗，即係最後一幕嘅時候咧，其實佢就係將原本好散開嘅繩就變成咗即係集埋一齊，好似一棵樹咁樣啦。咁其實佢就連接翻落去下一個 show 啦，因為嗰個人工自然咧，佢最後用沙畫咧去表達緊一個城市發展裏面可能好多嘢嘅變遷啦。咁最後咧，佢畫出嚟都係一棵樹嚟嘅，係啦。咁然之後咧，咁佢另外最後個 part 啦，就係有個花海啦。咁其實花海咧係有啲 LED 燈嘅，咁啲 LED 燈咧其實都幾浪漫嘅，有啲似係取代咗個星光咁樣啦。咁所以都係好多打卡嘅會做嘅嘢啦。咁然之後咧，完咗呢個咧，佢接落去個賣光咧，就咁啱講燈光。咁其實燈光某個程度上都係一種人造。人造或者人工的自然啦，咁所以我就會覺得啊，雖然三個 show 好似表面上冇關係嘅，但佢哋又會有一種好神奇嘅內在聯繫喺入面嘅。這個咧，其實主題嘅結合咧，我都覺得幾考策劃人嘅功夫，因為咧其實幾個節目之間咧本身其實第一個挑戰位就係。策展人本身都是將有部分可能根本上不認識的一些的舞台美術家啦，他們去放在一起啦，這個對他們來說本身都是挺 challenging 的，加上要在一個這麼即不是很大的空間，而我們看那天啦，即他今次那個銷售的情況都不錯啦，那個觀眾的量都多的，所以其實我看的第一個節目的時候呢，我自己覺得那個觀眾的量都挺影響到整體的一個接收，還有一些
啲氛圍嘅構成咧，我覺得對我嚟講可能稍為欠缺有少少因為真係人多咧，我覺得係我比較難去投入嘅。我唔知阿寶兒你覺得節目一嘅即係即使可能有某啲觀眾都會即係你嗰場都唔會少啦，係啦。但係似乎喺氛圍嘅形成上邊，同埋有一啲嘅參與嘅部分咧，都可以令到你有頭先嗰種嘅聯繫啊，係咪啊？是的，因為其實我想第一個節目啦，咁佢比較多少少係你要有思考或者感受嘅部分嘅，即係好似頭先所講五，其實係關於你嗰、那個五感啦。不過其實個現場主要都係視覺同埋聽覺嗰個部分多啲啦。咁其實我頭先講就係嗰個冥想或者禅修嘅氛圍，真係要你慢慢靜落嚟嘅。咁所以如果太多人咧，可能會影響到你，因為你可能喐少少啊，撞到隔離嗰個，你都好難專心喺面前嘅演出。咁但係好彩嘅就係我哋嗰場嗰個位置係即係夠嘅，每個人都有個位可以坐啦，然後嗰啲座墊之間又有啲距離嘅，咁所以都係有足夠嗰個位置俾我哋去慢慢沉澱落嚟啦。因為嗰啲投影或者聲音個重複性好高嘅，咁所以佢的確係可以達到演出即係嗰成個演出嗰個目的嘅，就係令到我哋慢慢即係透過呢、這個一啲技術上面嘅設計啦，去令到我哋可以比較有一個沉澱嘅空間咁樣嘅。咁至於第二個演出咧，其實佢都好多互動嘅成分嘅，因為佢有一個即係機器啦，咁其實我哋就放一啲物件啦，咁嗰啲物件係係啦，係細細粒嘅，即係好似呢個咁樣啦，咁就係同一啲城市建設有關嘅嘢，即係可能講緊飛機啊、車啊、船啊、交通燈啊，甚至有啲電話啊等等呢啲啦。咁其實我哋就放喺嗰、那個機器度啦。咁其實佢就會同現場嘅沙畫咧融合嘅。咁、那個沙畫就有一個storytelling 嘅 function 啦。咁我哋擠上去嘅時候就會同個沙畫有互動嘅。咁我嗰場咧啲觀眾嘅反應係好正面嘅。咁其中一個觀眾咧見到即係其中一個環節就係擠電話落去。咁其實當然係即係呢啲咁嘅公仔啦，電話嘅公仔啦。咁但係個觀眾咧就擠自己部電話落去喎。咁因為咧佢會係啊，個機器會喐嘅。咁下面咧就有啲玻璃嘅，我哋都即刻哇好膽定心堅，就驚佢會唔會跌落去啲玻璃度啦。咁所以就係現場我哋個氣氛其實都幾熱烈嘅，即係啲觀眾係參與度好高嘅，係啦。咁所以即係我覺得整體嚟講就係、是其實個氛圍嘅形成咧都好睇，可能觀眾嗰個參與度啦，咁亦都好睇有冇足夠嘅空間去俾佢哋去做呢一樣嘢咯。因為頭先阿寶兒都講到一個情況啦，即係佢中間幾個作品之間咧，其實都有一啲接口位嘅。咁我覺得值得討論一下就係咧呢一個嘅，因為要顧及空間嘅轉換啦，而同時間亦都需要有呢啲接駁嘅時間啦。一來係要換景啦嚇，咁所以我哋都喺呢一個節目一嘅中間咧，睇到一個賣光嗰個舞台形成嘅嗰個過程嘅，而呢個過程咧，亦都之前有配合有一啲嘅訪問咁樣樣啦。咁由所以由呢一個人工自然去到賣光之間咧，其實嗱我嗰場咧，我覺得中間呢個接口位咧係花得都相當多時間嘅。咁變咗當然有一個有利嘅情況，就係我哋可以睇到好似我開始的時候講嗰樣嘢啦，就係睇到我平時我哋睇唔到嘅一啲舞台構成其實係點樣樣嘅，咁亦都可以即係叫 buy 一啲 time 去轉呢個景啦咁樣，咁但係同時間都似乎難去同時間去即係補充到嗰個情況，就係因為都要需要一啲時間啊，的確。咁所以我自己覺得嗰日喺呢個接口位上面咧，係會令到觀眾好未即係。我覺得有少少未係好get 到下一步係點樣樣咧，即係同埋呢一個嘅接口咧，我覺得係令到嗰、那個或者整個表演嘅嗰個節奏咧，係會有少少影響。我唔知寶兒你睇嗰場有冇呢種感覺？我認同嘅呢點，因為佢中間嗰個轉換場景個位咧，我哋都即係睇到其他觀眾嘅反應就係、是，呢個係咪一個表演嚟嘅咧？咁當然即係佢轉換場景都有表演性嘅，因為呢個都係我哋平時睇唔到嘅嘢，我哋都覺得好特別啦。咁但係與此同時就會諗啊，佢係個 show 嘅連接喺邊個部分咧？佢係咪其中？即是賣光的部分啦，定是人工自然的部分呢，定是它是不關事呢，那它不關事為什麼它在這裡，即是我們都會有一點
confused， 就係、是、演出唔喺，定係其實已經因為完結咗佢，其實佢有一個即係演後嘅藝人談之類嘅設計啦。咁所以我哋都甚至有個誤會就係、是、啊呢、這個係咪就係嗰個部分嚟嘅咧？係咪提早咗咧？定係賣光已經結束咗咧？咁所以我哋嗰日就演出之後都有觀眾係提出咗呢個疑問嘅，都想了解翻、啊、究竟呢啲連接係點樣嘅一回事咧？咁所以我都好認同嘅呢、這個博口位，的確係有少少令到成個演出好似個整體性冇咁強咯，因為呢個部分。是的，因为刚才宝儿讲的这个节目一啦，就用了某种主题啦，或者可能是刚才你讲到的，譬如有一种人工加自然的这个的、探索啦， 去做这个联合的。但是节目二呢，其实我自己就觉得似乎好像、声音或者是这个、音效这件事、是它接合 的重点来的。咁我覺得都難嘅，都扭盡六任啦。即係我覺得節目二嘅某啲接口位都的確，如果咁講嘅話，因為佢係好強嘅一個嘅聲音嘅嗰個嘅介入咧，某程度上可能會令到呢個接口位咧比較暢順嘅，但係咧可能亦都即係見仁見智，因為有啲人可能對音樂嗰、那個嗰、那個嘅感應未必係咁強啦。咁阿寶兒對於節目二嘅幾個節目嘅包括空想遊樂場啦、平頭品足同埋留言，呢一個節目二嘅作品，你又點睇佢哋呢一個嘅結合，或者係三個作品嗰日俾到你一個點樣嘅感覺咧？其實我覺得佢哋嘅一種結合咧，就同上一個唔同嘅，你真係需要。真係完咗，因為佢視覺嘅衝擊好大，或者佢嗰啲音樂啊、音響嘅設計係好強烈嘅，係啦，就同第一個節目完全唔一樣嘅。咁所以咧我自己就係起初去睇呢三個節目嘅時候，就覺得哇，好眼花撩亂啊！你一時之間好似好難消化到好多嘢咁樣。但係我同意就係因為其實第二個節目咧，佢都有個轉場嘅位嘅。咁、但係因為轉場個位，其實佢有一個好精彩嘅打鼓嘅演出嘅。咁所以加上個時間其實唔係好長，因為佢係換走另一個空間嘅物件而走曬嘅啫。咁所以其實都好快嘅，即係相對嚟講係好 smooth 啦。咁其實我覺得第二個節目嘅如果一個連接位就係佢有一種返璞歸真嘅感覺嘅，即係我自己覺得，因為好多時候我哋講到一啲即係科藝或者科技嘅嘢啦，我哋成日都會覺得佢係好 high tech 嘅，咁但係我覺得佢返璞歸真嘅位係咩咧？譬如空想遊樂場，佢係會有好多皮影戲嘅成分喺入面嘅。即係會覺得就係呢個係好驚喜嘅，同埋佢個皮影戲唔係就係一種好單一嘅皮影戲，佢係你會見到佢好多變化啦，咁亦都好多俾觀眾參與嘅成分啦。呢種參與係你可以構成呢個作品嘅一部分嘅，咁所以我覺得就係呢種所謂好 low tech 嘅一啲技術，其實會俾你一種好單純玩嘅快樂嘅，即係呢個我係好直觀嘅一個感覺啦。咁去到留言又係啦，咁雖然留言佢係有一個位就係有餅錄音帶俾我哋啦，咁就係錄低我哋對呢個城市嘅一啲感覺啦，咁都同佢成個主題好配合啦。咁其實錄音帶都比較舊年代啦，即係可能而家啲新生代觀眾未必知道錄音帶。是什么东西？当然它不是一柄真实的那么大啦，但是它那个模拟其实就好像让你回去一个很旧的时代，然后即是我觉得整个设计其实是有这种的、感觉啦，乃至于、平头品足，其实那个机械人，其实现在我们讲机械人的印象是那些、人工智能啊，或者好像人的机械人，但我觉得它是反其道而行的，它的机械人是很有一種原始一啲嘅感覺啦，係啦，就唔係一種好似人嘅機械人，或者俾你覺得佢係一個好聰明嘅機械人啦，至少係啦。咁佢一種佢個設計好簡單，但係佢引發嘅趣味性或者玩味係好強嘅，即係呢個係我對第二個節目嘅感受。我唔知道你係咪都有呢個感覺。我明白啊，因為咧我自己都覺得咧第二節目二咧，我自己比較喜歡節目二嘅，咁我覺得好似。剛才如果講緊某啲嘅聯繫係可能佢主題上未必有強嘅聯繫，但係可能喺視覺上佢比較有效地幫到我去進入啦。咁而另外一樣嘢，我覺得都可以討論嘅就係、是、即係
那種剛才你講到技術，因為這個既然叫做科藝，叫 technical arts， 那當然它 technical 都不只是跟 technology 有關，那剛才說的一種 很手藝的或者很 craft 的這種的探索呢，也都在這個節目二的空想遊樂場裡面，我覺得是展現得比較那個詩意，我自己挺喜歡的。那當然去到平頭穩足有另外一種 craft 啦，因為你知道它其實是跟那個一來是那些機器的技術啦，二來就是那個頭髮啦咁樣。咁我自己覺得在這個探索上面，令到觀眾是的確可以思考到在舞台上面不同的崗位，其實他在說的都很多不同的崗位，即化妝啊，即服裝啊，技術啊，即甚至即有很多不同的細的崗位，其實在裡面都即令到我們好像多了一點的理解。那我覺得都是這個藝術節裡面給到觀眾一個挺不同的對於舞台美學的一個的感受，或者可能都多了少少認識舞台美學的不同的可能性的。而另外一件事我都很想跟寶兒談一下的，就是其實作為觀眾在今次兩個展演的項目裡面呢，其實都挺忙的，因為我們都剛才聽我大約講緊，我們都其實不斷在做緊嘢嘅，不斷都參與嘅。咁講緊呢一個其實都係我諗而家當代劇場即係都好要求觀眾唔係淨係坐喺度嘅，你要介入啦，你要參與啦，你要思考啦咁樣。咁喺呢一個 engagement 上面，兩個節目之間，你覺得用緊咩嘅唔同方法去 engage 你咧？或者你有冇邊個你覺得你比較 engage 啲咧？其實他們兩個 engagement 的方法真的很不同的，即譬如說節目一裡面，即是五就是一種你真的坐低自己，即是處理自己的東西，你很靜地坐低去觀察周圍，他的功課就是這樣了。至於那個人工智能你就是其實很有趣的，即是它是有一個好像博彩的機器一樣，跟住呢你就中了那個圖案呢，你就拿自己相應的物件呢擠在那個就是投影的機器上面啦，這樣它是一個這樣的互動啦。它的互動其實是比較直接一點的，是啦，去到即使賣光它是有一些問答的環節，好像復刻這個百萬富翁一樣啦，是啦是啦，其實它是一些比較直接一點的互動的。但我會覺得就是即係展演二嗰個節目咧，其實你個互動咧，可能就係、是再多少少嘅，尤其是係留言嗰個部分嘅設計，個互動再多一啲嘅，真係佢會要你即係除咗就係你戴個 headphone 跟嗰啲指示去做動作啦，即係譬如佢有一個就係模擬演唱會去食嗰、那個手帶啦，咁樣有顏色啦，係啦，咁除咗呢一啲好直接嘅互動之外，佢亦都有一啲就係鼓勵你同其他觀眾嘅互動嘅，係啦，你即係要同隔離嘅觀眾去溝通啦，即係可能同佢玩遊戲啊，同佢透過手語去溝通啊，咁樣咁，所以我覺得就係其實第二個節目嗰個互動咧，其實我覺得對個 show 嗰個主題性其實係扣連得更加強啲嘅，或者係你嗰個參與係真係會令到個節目係個整體性或者個嗰個有效性係會再強過節目一多啲嘅，即係我自己覺得係啦，因為其實節目一的參與都很重要的，即是沒有那個參與好像都會少些趣味，但是節目二那個參與的空間呢，我覺得觀眾那個重要性是再強一點的。剛才講緊這個留言的參與啦，我覺得如果以這六個節目整個的設計來講視為一個整體啦，用五來到去開展，五是講緊一個即人好即係同自然嗰個關係，或者五感嗰個嘅一個嘅探索啦，以至到去到尾聲嘅留言咧，我覺得都用留言嚟到作為一個叫做結束，我自己覺得有一定嘅意義嘅。咁因為留言本身亦都即係同香港即係我哋最近面對嘅一啲狀況嗰個關係好濃烈啦。咁同埋亦都思考，即係頭先寶兒都有講到，即係如果 technology 係即係或者而家講緊嗰種科技係係一種即係技術發展嘅體現嘅時候，咁其實究竟所謂舞台美術嘅原初係啲咩嘢咧？咁
我哋點樣翻翻去揾嗰個嘅一種懷舊嘅情緒啦。咁嗱，懷舊究竟係咪正面定負面？即係我覺得都可以可圈可點啊。咁但係呢一個嘅留言嘅部分，我覺得都佢一來佢有啲感傷啦，係啦，即係佢多少有一啲咁樣嘅情懷喺裏邊。咁但係我又好深深咁體會到，即係舞台嘅創作人啦，因為我哋其實都知道有好多舞台嘅朋友，亦都可能已經散落在不同的、就是、地方去繼續他們的工作啦，所以我覺得這個都似乎如果你說這個作這個藝術節它有某種時代的氣息的話，我覺得留言都是一個挺好的結束來的。我不知道寶兒你對這個結束有什麼看法？其實我認同的，即是如果由五去到留言，五是比較個人一點，即是你不是需要跟人交流，你是真的用自己的身體去感覺到即是空間和你那個關係啦。但是留言會再多一點，就是我覺得其實即是科技或者舞台的演出去到最後是一種連結啦，是啦。咁其實佢好用心嘅一個位置就係嗰個留言嘅本身並唔係你自說自話，佢係好鼓勵你，可能交換你餅帶，或者係將佢擠喺演出場地出面嗰個空間度去聽人哋嘅留言，或者去再留低你嘅留言。咁我覺得嗰、那個即係、就是、科技最後其實係帶俾我哋係一種連結啦，係一種聆聽啦。咁即係我覺得嗰個成樣嘢係即係由五去到留言呢、這個過程裡面是都即係好有意思的一個即係結束咯，留言係啦。同埋我哋都呢一個節咧，阿寶兒應該都大有收穫啦，係嘛？即係你嗰日以為輕生可以離開劇院，點不知就有冇帶環保袋喺身咧？嗰日好多嘢拎走喎，係咪呢個演出？係啊，這個即係頭先我都 show 咗啲俾大家睇啦，即係錄音帶啦，跟住又手帶啦，跟住然後仲有個盒啦，係啦，咁就係第一個演出啦，五啦，那個曼陀羅花啦。跟住個盒入面亦都好多好精心嘅一啲嘢俾我哋去 explore 我哋嘅五感啦，係啦，咁所以其實係非常之多嘢嘅，仲有個錦囊添，係啦，咁所以就係都未能盡錄啊，仲有好多其他嘅物件，咁所以我覺得其實呢個 show 另外一個都幾用心嘅設計就係、是、我講想講好多贈品攞走啦，咁但係呢啲嘅物件咧，其實都係幫我哋喺劇場以外去延伸啦，即係譬如我哋留言嘅嗰個餅帶，可能未必有緣送到俾劇場入面嘅其他觀眾，或者可以同佢哋交換，咁可能我哋都可以同我哋身邊人交換啦。咁呢個即係五感嘅盒仔入面嗰啲嘅嘢，其實佢係好用心，入面係仲有一個位置係模仿住呢個演出畫嗰個人形嘅圖案，係俾我哋自己去用佢俾我哋一啲小物件去創作自己嘅一個畫作又好，或者自己去嘅藝術品都好啦。咁所以我覺得其實都會睇得出成個演出係有好多用心嘅細微位嘅。係啊，所以我哋其實咧，即係演出呢、這個演出，除咗你張飛可以帶走之外咧，就有好多唔同嘅物件咧，都可以之後繼續去到回味啦。咁事實上，科藝藝術節本身咧我哋除咗頭先比較集中講展演之外咧，佢嘅展覽嘅部分其實喺嗰個場地嘅外邊都有即係經恆常地去進行啦。咁同埋喺演出前咧，其實佢都有或者喺個成個節嘅期間咧，亦都有藝術家或者佢哋嘅一啲舞台科藝嘅工作人員啦，或者佢哋藝術家咧，就係有啲表演係喺嗰個好似實驗室咁樣空間度發生緊嘅。咁我覺得又有扭蛋咁樣樣啦，係咪？咁我覺得即係都似乎喺呢個情況裏邊，令到我哋對於我哋見到平時都係主要著住黑色衫嘅呢一班朋友啦，或者呢一班真係隱沒咗喺舞台嘅黑暗嘅空間入邊嘅朋友咧，係多咗啲認識嘅。咁同埋我諗寶兒同我都會有留意到啦，即係平時好少即係見到佢哋嘅樣啦，但係佢哋都用心做咗好多嘅 video 啦，令到我哋又好似原來佢哋係即係默默付出嘅呢啲朋友咧，其實佢哋都決定佢係點樣樣啦，同埋咧名字係啲咩嘢。咁我諗即係個協會本身或者主辦單位咧，
亦都喺呢個部分度，希望我哋觀眾去認識佢哋多一啲嘅，係啦。咁啊，我覺得整體嚟講啦，即係雖然個節本身咧，即係因為佢每一場能夠招待到嘅朋友都唔係太多，因為個空間有限。咁但係我覺得都令到即係觀眾都有一個唔同嘅對於舞台科藝嘅一個新嘅體驗。咁亦都呼應住即係我覺得當代劇場嘅一啲嘅可能性啦，包括我哋頭先講到嘅用一啲技術啦，用觀眾嘅一啲參與啦，令到舞台科藝嘅發展咧，其實可以有好多唔同嘅想像空間嘅。咁今日好多謝寶兒嚟同我哋分享呢一個科藝藝術節2022嘅幾個作品嘅。咁我哋下一集嘅演後嘅討論，我哋再見啦，拜拜。